Benz 從來都唔會話有啲好 sharp 啊，路面好豐富嘅，唐太作下嗰啲感覺噶嘛。你要呢種感覺，你揾寶馬。呢架車嘅出世係我小學1年級，跟住跟到我哋而家噶啦。有一間車房嗰陣時咧，佢就成日覺得我點解你 keep 架咁舊嘅車啊？你賣咗佢啦，咁我就換咗車房啦。同埋呢架車咧，同我有一個即係屬於我嘅秘密，我不過公開唔怕啦。我身邊呢架 W126 S500 SEL， 唔知點解我望到佢有好多嘅回憶嘅喎。當然同佢喺電影不斷出現有關啦。不如大家留言講下邊出電影見過好多嘅。其中一出我覺得係經典中嘅經典嚟嘅，俾少少牽示大家。咁樣有主角，跟住仲死埋㗎。咁仲有好多啦，魚翅撈飯啦，大哥大電話啦，偷車啦，大飛啦，熟車啦，哇！呢啲好多當年細個聽嘅故事，都係呢架車嘅年代嘅。另一個我想試呢部車嘅原因咧，就係呢部車嘅車主啦，係位女士嚟嘅。部車 keep 喺佢家族 keep 咗。由0到而家咁多年，30幾年嘅，佢其中一句説話好觸動到我嘅。佢係我屋企人，我就當佢係細佬咁噶啦。好多故事喺背後，咁我又同佢傾下偈啦。當然，仲有係我同龍 Sir 試下呢架車啦，講下佢有幾咁特別啦。哇，龍 Sir 真係好熱力㗎嘛！係啊，你知唔知我哋拍片咧就最怕兩樣嘢啊？第一就係最怕夏天啦，係。第二咧就係最怕夏天拍老爺車，係冇冷氣嗰頂。喂，但係呢架算好好啦，呢架。係呢架係有冷氣嘅，不過今日真係熱得太交關，所以你見到我咧頭先着嚟嗰件衫一陣間就濕晒啦。好彩咧，我有士啤衫。係啦，所以你見到唔同衫啊，變咗身咁啊。呢架講到尾91年車，30年㗎啦，好難得嘅，仲要係零手車，即係車主仲係嗰個 family 嘅。喂，但係頭先我開場白講咗。呢架車喺港產片度出現過好多次嘅，多到數不勝數喎。我嘅記憶裏邊咧，根本上就唔單止係電影咧，係生活嘅一部分嚟。係啊，係一個文化嘅象徵，係一個經濟嘅指標，係一個奮鬥嘅目標。美期嘅呢架 W126 賣緊120萬到嘅。當然未加啲 option 啦，當其時係買到一層500-600尺嘅太古城㗎啦。當然我哋唔好下下都揾錢嚟講啊，但係70年代尾出現嘅一部車，賣到去90年代初，香港都係好好賣嘅呢部車。係啊。魚翅撈飯啊，老 Sir。係啦，冇錯，即係香港騰飛嘅年代。即係我就小朋友，咁啊，我啊讀間學校啲人好富貴嘅。咁我喺學校咧，一到咗放學時間咧，就好多人咧就揸啲輕車嚟接啲少爺仔啊。你一認真啲再望嘅時候，加埋呢啲咩魚翅撈飯啊、大哥大電話啊，係啊，哇！你就翻晒嚟㗎啦。呢個係其中一個時代嘅代表作嚟。而且嗰個年代嘅車咧好有趣嘅，因為嗰個年代嘅車咧，尤其是歐洲車咧，係過10年先轉一個款。係啦，所以3兩代車咧，你已經係一個人成個成長嘅歷程嚟㗎啦。係啦，唔同而家嗰啲走馬燈嚇，舊年買嘅，今年轉咗款啦咁。喂，真係㗎！你諗下，假設你一個香港人，佢係才俊嚟嘅，讀完大學畢業，跟住入咗金融機構，做過文員，10年可能真係買得起呢部車嘅。就已經係社會晉升嘅階梯嘅一個代表作嚟㗎咯，所以係好值得懷念嘅呢部車。可能對好多人嚟講，呢部車望落去好似同上一代差唔多嘅，即係孖賓把。係啊，但係你望真啲，其實係好唔同嘅。但係有一樣嘢係冇唔同到嘅，就係 over engineering。係啦。咁呢個容許我哋簡單講下佢嘅歷史，亦都講下佢邊部分我哋而家睇得到嘅係 over engineering 嘅。W126 S-Class 喺1976年誕生，正值全球石油危機，全世界都鬧爆呢啲大型豪華房車係食油怪。當時平治嘅總設計師 Bruno Sacco 同埋佢嘅工程團隊喺總部嘅董事會接到一個近乎瘋狂嘅任務，就係研發一部全新嘅 S-Class， 要喺安全、空間、豪華程度都超越之前嘅作品，但係同時又要輕啲，更加慳油啲。結果呢個團隊將 W126 送咗去風洞測試咗幾千個鐘頭，咁長時間嘅風洞測試喺當時嚟講係耗用好大嘅人力物力，同埋係諗都冇諗過嘅。結果 W126 出嚟嘅設計十分流線型，但係同時間仲係方方正正，風阻係數係0.36，比上一代 W116 嘅 S-Class 0.44進步咗好多。而更難得嘅係 W126 依然有舊 Benz 嗰種 over engineering 設計。
喺我個年代，工程師問嘅唔係呢部車有幾長嘅保養期，而係問呢件零件喺極端環境下用幾十年，仲可唔可以運作到呢？就好似我哋今次試嘅呢部500 SEL， 佢嘅 V8 引擎係用咗喺當時好昂貴嘅直鋁合金製造方法，唔需要絲筒，散熱快，而且十分耐磨。打開車門，好似夾萬嘅開門閂門聲，門鉸機關原來係全部都係鍛造出嚟嘅。細心睇，仲有 Benz 當時專利嘅錐形安全門鎖，呢種鎖確保咗發生嚴重撞擊嘅時候，車門會成為車身嘅剛性一部分，保護乘客。撞擊後依然可以用人手輕易咁推開車門。仲有呢部車有一套複雜到癲嘅純機械真空動力系統，當你鎖車嘅時候，聽唔到摩打咔咔聲嘅，只會有空氣壓力慢慢將個門栓吸落去嘅溫柔聲。防鏽方面，車廠將成部 W126 浸喺電鍍槽，確保窿窿罅罅位都有防鏽。車底又有幾毫米嘅 PVC 保護膠，車門車窗嘅膠邊又係用咗最高規格嘅合成膠，有啲仲有內部嘅金屬芯添。目的就係為咗用咗幾十年後都有優良嘅密封性。仲有啲係我哋唔係輕易睇得到嘅，譬如引擎裏邊嘅 cam 鏈就用咗雙排金屬鏈，據聞壽命可以長達30至50萬公里先更換嘅。仲有呢副 M117 引擎，原來已經有自動液壓調節嘅蛙腦間隙，即係唔使好似以前同期引擎咁要定期攝蛙腦啦。W126 S-Class 去到1991年就改朝換代，由 W140 入替，呢啲有啲不計成本、工程師話晒事嘅造車哲學依然存在㗎。我哋都曾經試過一部 W140 嘅600 SEL， 有興趣睇翻嘅朋友可以點擊畫面嘅右上角連結。你記唔記得我哋開台冇幾耐咧？係啊，我哋咪試過108嘅。係啊嘛，其實108同佢好近嘅啫喎。啊，108之後就係孖賓把116啦，係嘛？116之後就到佢噶啦。但係你感覺上咧，無論外形啦、技術啦，哇，真係好似由地球飛咗去火星咁樣。係啊，頭先我話試過㗎啦，已經試呢啲老爺車咧，我哋都有晒心理準備㗎啦。溫柔啲，輕腳啲。嗱，有啲嘢咧你就唔好要求佢咁多。喂，呢部唔係喎，係咧，個駕駛感好現代化，係喎，即係有時候有啲盲位啦，即係我哋唔係專登咁做嘅，我哋真係睇唔到嘅。嚟緊嘅車亦都唔係真係好快嘅。如果正常咧睇到係唔應該出嘅，但係我哋都俾油出啦。咁先望到後鏡一出，發覺佢個燈角已經出咗嚟啦。咁我就俾油費事去減速啦。哇！佢完全追得到個車流，個防唔一聲就去咗㗎咯喎。哇！好現代嘅感覺，成個揸下感覺，特別係呢副引擎。你睇數字係得200幾匹力啫嘛，扭力去到3000幾轉先有噶嘛。當然佢比較平嘅扭力嘅，但係你就咁講嘅 performance 30年嘅車而冇乜大修過，哇！真係好難得啊！仲有佢嗰啲先進嘢，即係包括佢嗰個中缸係鋁合金啦，你曾經介紹過啦。你話德國人好中意用嗰個技術㗎，阿內燒咁啊唔使絲筒㗎啦，即係幫助散熱啊，又係輕啲。你係如何感受到佢嘅現代化咧？首先咧，你話佢重唔重？話輕唔輕啊？1700以上啦，1700、1800咁樣。係啊，咁樣嘅重量，你起步咧 ，engine 嘅力量唔係好大嘅。但係咧，佢有一樣嘢佢做出嚟咧，係特登遷就翻呢個重量同埋嗰個 engine 嘅。係，就係佢用一個咧力量增益比較多嘅 torque converter 嘅。你有冇留意啊？係。你一俾油嗰時咧，個 engine 但係唔多去嘅。係。但係呢樣嘢好重要啊，因為你如果換咗今天嗰啲咁高效率嘅 torque converter 咧。你頂住部 engine 最低嗰段咧，反而唔去嘅。係，所以佢俾你線一線上去。係，咁啊，一聲 engine 上咗去之後咧，嗱個力量咧源源不絕啦。係，咁你就會話喂，咁啊好老土啫，好唔 efficient 啫。嗱，佢又唔會嘅，佢一去到4波，佢 lock up 咗嘅。咁佢就喺歐洲呢啲咁樣嘅經常行高速公路嘅位咧，呢架車只不過喺起步嗰幾下咧，同你食多少油啫。等上翻高速嘅話咧，佢就完全係追翻晒嘅。但係佢呢一個咁嘅設計，令到你起步嘅時候咧，咁大嘅車咧，同啲細車一樣咁輕快咁起步。係啊，頭先我哋經常都見到佢4波噶啦，1001、2轉行車嘅咋，所以我哋輕微咁俾油嘅時候唔係好喐㗎車，但係唔緊要啊，你踩深少少其實係 kick down 嘅，落一個波嘅，同埋4波係1比1嚟嘅。其實佢出現嘅年代正正就係石油危機嘅時代，唔慳都唔得啊！但係佢又抵死喎，佢又堅持要2波起步嘅喎。你唔好以為佢，你又要谷一陣，但係佢又用2波起步，成個感覺就係要你嘅車起步起上嚟要平順啊，唔好急躁，
逢係揸啲大嘅老 Benz，其實佢都唔如你腳攆㗎啦，係嘛？同埋啲 rear-wheel drive 嘅車咧，如果下下都用一波起步個 torque 大咧，喺落雪嘅環境之下咧，就相對唔安全。係啊。咁另外睇翻唐太咧，雖然佢都係好典型嘅 Benz，但係咧係有啲改變，仍然係中間嗰段好輕嘅，輕到有啲虛嘅。因為扭軚之後咧，嗰個實在感覺就俾你啦。呢啲係好典型嘅尾轆大 caster Benz 招牌之作咧。但係你覺得咧，軚盤啜個程度咧，就好似煙韌多啲嘅喎。係啊。咁而路面翻嚟嗰個感覺啦，呢個係有好有唔好嘅。路面翻嚟嘅感覺咧係唔多嘅，即係話路面俾你個信息咧係過濾晒咁滯㗎啦。係啊。但係你扭軚仍然係俾到你一個咧係好線性嘅回饋感覺嘅。咁呢個就係 Benz 咯。Benz 從來都唔會話有啲好 sharp 啊，路面好豐富嘅，唐太作下嗰啲感覺㗎嘛。你要呢種感覺，你揾寶馬，係啊，唔係應該揾 Benz 嘅。仲有呢個車係零 strut radius。係啊，因為 strut radius 咧就係俾到路面信息俾你嘅一個回饋感，一個方法嚟嘅。係啊，越大嘅話，你唐太呢個感覺越強啊。咁佢冇咗 strut radius 咧，佢最大缺點就係你停車時候扭軚重㗎嘛，但係唔緊要啊，佢有風流軚。係啊。咁啊解決咗風流軚之後，跟住個車快咗咧。佢又用翻條有翻咁上下闊度嘅胎，保證翻你個安全，保證翻你話唔會太虛浮嘅感覺，但係就俾到你一個輕盈，唔受路面凹凸啊粗糙影響你嘅行車舒適感咁樣嘅做法咯。同埋個直進性都好啲嘅喎，係嘛？唐太定啲咯，因為路面冇 perfect 噶嘛。係啊。你梗係有呢邊高啲，嗰邊啊差啲啊。於是乎咧，你有 strut radius 咧，你就要會咁樣咯。所以有時候啲人中意揸老 Benz 就係軚感係其中一個，我就係要呢種嘢啊！即係你唔使下下都揸到同架車係 connect 得咁緊嘅，反而我鬆啲，我仲輕鬆啲。哇！呢部 V8 咧，仲有一啲 V8 引擎嘅聲㗎喎，同埋佢個扭力我真係幾好用，我覺得。可能我哋揸慣呢啲老 Benz 嘅，即係我哋會知道油門需要重腳啲，咁你就攞到佢個力量㗎啦。其實，同埋佢呢套懸掛真係都幾醒㗎喎。聽個車主講係冇換過嘅，即係佢只係一啲例行嘅保養維修。當然有老化嘅程度嘅，但係佢個老化係同30年好似唔係好成正比嘅。咁當然佢行咗18萬公里，亦都唔係話真係咁多公里。係啊，我哋上次 W123、124嘅時候都講啊，即係 Benz 喺呢啲位上高真係好重要。engine 啲人係啊，喂，但係我好想試個 anti dive 喎。嗱，一落車，嗱，我重 brake 少少。係啦，個人只係向前一步咁樣嘅。你感覺到個車頭唔係好誇張中落去㗎。即係呢個亦都係嗰陣時呢架 S Class 即係其中一個技術特點啦，即係防俯仰，即係唔會咁樣，又唔會咁樣，仲有 self leveling 啦，車尾係 self leveling 啊，理論上係點樣嘅話？係有一個儲住壓力嘅縮壓器咁樣啦，係啊係啊，再加上咧佢就有個泵，利用波箱本身有個液壓系統啊嘛，係啊，就供應個壓力俾佢。唔同嘅負荷嘅情況之下咧，佢就俾多啲壓力俾嗰支 shocks，咁啊可以撐翻起個車身，唔會話你坐多咗人嘅車入扁晒啊，轉彎又執得好交關嗰種啊。Anti-dive 其實最主要咧就係喺個前懸掛角度嗰度做，因為嗰個係我哋講個 roll center 啦，其實有個 pitch center。咁啊調校 pitch center 令到你 double brake 中得冇咁緊要。呢個咧其實好後期啲人先諗到出嚟，其實唔係好難嘅嘢嚟，但係一諗到出嚟嘅話咧，咁就大家都學咯。係啊。其實 Benz 唔單止呢樣嘢，好多嘢都係佢諗出嚟，跟住人哋學佢嘅。講到話90年代後期嗰啲咩 Euro NCAP 係嘛？其實 Euro NCAP 嗰啲測試方法咧，好多都係 Benz 10幾年前喺 in-house 嘅測試方法嚟嘅。呢架車亦都係第一架未有 NCAP 之前，用50個速度 offset 50% 正面撞擊嘅，去測試嗰個安全嘅。咁當然佢仲有好多安全嘅設備啦，咁亦都係首創㗎啦。即係譬如呢個預索式安全帶就係佢用先嘅。所以大家見到 SRS airbag 咧，其實係兩個系統嚟嘅。SRS 就係呢條預索式安全帶，airbag 就係 airbag。喂，但係你覺唔覺得呢架車嘅狀態真係 keep 得好好啊？係啊係，即係如果堅米嚟講10零萬公里其實唔係好多嘅，對於一架德國車嚟講。不過亦都因為個車主 keep 得好好。係啦，當然你係啊，好多車都係保養維修唔好易壞嘅。係係，但係你見到呢位女車主係咪覺得都有啲愕然啊？係啦，係啦，一個咁嬌滴滴嘅女士點會對呢個咁大架嘅古董車有興趣咧？其實佢背後有好多故事嘅，依架係佢屋企嘅車嚟嘅，咁所以係我點解叫零手就係
佢屋企一路都用住呢部車，到佢接手，佢都繼續用呢部車。我哋又聽下佢養呢部車嘅故事啊，同埋呢部車俾佢嘅感覺同回憶係乜嘢啊？喂，今日多謝晒你啊，Tina。我係好好奇嘅，因為一個女仔揸部30年嘅 SEL， 其實嗰個故事係點嚟嘅？架車係點嚟嘅咧？呢架車嘅出世係我小學1年級，跟住跟到我哋而家㗎啦。當然嗰陣時唔係你揸㗎啦，你主要坐後邊啦。係。你坐後邊嘅印象，你仲記唔記得？其實呢架車咧，即係睇落去好大格嘅一架車，但係其實佢好 caring 嘅。係啊。因為我呢架車上面嘅印象咧，佢除咗接我放學啊，平時就會係啲 family activity， 咁我會啲 cousin 咁就會即係逼埋喺一架車嗰度 we 哇鬼震，係啦。所以我呢架車嘅即係嘅 memory 咧，即係好 sweet 咁樣嘅 family love 咁樣咯。即係我細個有首飲歌，首飲歌係羅大佑嘅《皇后大道東》。哦 ，OK， 我知。跟住係啦，我哋嗰陣時就會即係塞車嘅時候就校低個窗，然之後喺入面就嗌呢首歌。即係成班細路一齊。係啦，嗰首歌同嗰個年代好 matching。好 matching 㗎，好 matching 㗎。呢架車唔單止係一架車嚟嘅。其實係一個時代嘅一個 mark 嚟嘅，即係佢代表咗啲嘢喺度，咁所以好特別。亦都因為係咁，亦都知道你係位女士揸呢架車，所以我就點都要揾到你出嚟，就約呢個訪問嘅。誒，但係你後尾攞咗車牌，都係好願意 keep 呢架車嘅。其實個原因係點解咧？我係為咗呢架車先去考車牌，咁嚴重。車牌就好細個嘅時候就諗住考，跟住但係即係 fail 咗之後就覺得算啦，因為好方便咁樣，咁就冇咩 motivation。until 我係要 take care 呢架車嘅時候，我就發現即係我冇車牌，我就成日都要靠人幫我喐架車。係。咁所以我就的起心肝考咗車牌，就為咗自己可以 take care 翻佢咯。係。都幾難想像考車牌為咗揸下咁大部嘅車喎，其實。你啱考完牌嗰時揸落去，你驚唔驚㗎？其實咁大部。我啱啱考完牌嘅時候咧，我有叫朋友陪我練車。跟住當我練諗住嗌朋友幫我練第3次嘅時候，個朋友同我講話：邊有得練㗎呢啲？即係我冇得教你㗎喎，呢啲你自己揸多啲就得㗎啦咁樣。咁佢應該未見過我架車，唔知有幾長。咁我諗下又係嘅，次次都叫人陪你咁樣做呢樣嘢好煩。咁我就開始由嗰次開始，我就全部都係自己揸。咁啊，慢慢累積經驗咯。喂，但係咁大架車咧，當你泊位嘅時候點算咧？因為呢架車5米1長，係相當長，基本上係長過一個舊式嘅即係車位嘅長度。你係會泊喺街嘅呢架車，有機會？我會中意泊喺街多過泊喺停車場，因為停車場你都知好多地獄停車場，你唔知啲彎位啊，唔知咩鬼鼠位。咁反而泊喺街度你好乾淨，你睇到你眼見嘅就係咁樣。咁你最多扭多幾手軚嘅啫，係啦。咁我反而覺得街仲穩陣啲嘅。係。咁但係就係因為可能女士啦，有架車場啊，咁通常泊街咧就都有啲優惠。好多人會中意走埋嚟幫我睇位嘅。哦。我諗我都會咁做嘅。係。你接手咗之後都有幾年啦？有冇10年啊？有，我啱啱車牌啱啱滿咗10年，換咗第2次，換咗。OK。好多人都會有個疑問嘅，即係 keep 呢啲舊嘅車，其實會唔會好痛苦？你 keep 呢架嘅 W126個過程痛唔痛苦咧？其實？即係機件上我唔會用痛苦嚟形容嘅，但係好多時候會係心痛多啲。嚇？點解講咧？心痛，即係你會好錫佢，即係可能有時即係當揸車咁樣，有時啲人見到呢架車即係自帶光環，就會有好多人走埋嚟想超你啊，即係想做好多嘢。你要有嗰個 patience， 你要有嗰個風度，有個耐性，唔好同啲人鬥。即係你唔係唔夠人快，只不過係你係唔想有咩揩花撞損，係啦。跟住揾人整車呢個又係一個問題嚟嘅。咁我就大概屋企人走嘅時候，我就揾咗一間車房，即係個過程好痛苦啊！即係好唔開心，因為我當架車係親人，
咁但係佢幫我整嘅時候，佢咩都冇跟足。咁啊，整完翻嚟嘅時候，樣樣都有問題。咁跟住我本身 keep 得好靚嘅 interior，有啲 panel 又會爛晒。即係平時自己掂都唔敢大力掂多下，即係係啦，錫住咁樣。我而家同你整爛晒喎嗰啲件，但係你又知道要買又唔容易啦，買到一樣色又咁嘅 condition 唔難，即係樣樣都係好困難。即係唔係話我俾錢人哋去做，你仲要係用好多時間揾完之後，仲要 check 下啲 condition 啱唔啱啊？係啊，我好唔中意啲人就有扮到自己好有 passion，即係你用你演戲出嚟嘅 passion 去呃咗我，去幫襯你。我唔知你到最尾咁樣賺得係咪令你可以好富貴，但係總之我就俾你害到好痛苦，係啦。因為即係架車我當係 family 嘅時候，就好似佢好地地一個人俾人醫到病咗咁樣，好似醫療事故係啦，好似醫療事故咁樣，好地地冇呢個病嘅，就係因為你做錯咗一個 operation， 跟住就搞到佢而家又行下又痛啊咁樣。我會心痛啲咯。即係換言之，其實真係大嘅肌腱問題，反而唔係你接手嗰陣時，都唔係有啲咩我冇咩好嚴重嘅肌腱問題嘅，係啦。係你上次頭先講個 case 就係換冷氣，因為凍胎舊期基本上一定要搞，唔搞你根本揸唔到個車出去。係因為而家香港夏天又越嚟越熱，所以呢個就算係老化嘅最大嘅手術，咁就係當中出咗事。但係好彩而家嘅冷氣都仲 work 嘅。個冷氣係整翻好，不過就其他嘢，即係好似我個傷口，我內臟 OK 啦，你呢度 fix 咗，但係個傷口就成日發炎咯，而家仲要有好多傷口喺度。係啊，阿 Tina，我知道你近排去過大陸揸呢架車，即係你唔係用呢架車出入大陸嘅，你都冇揸呢架車翻大陸，嗰次係第一次。冇錯，係。咁你有機會喺大陸咁長嘅旅途揸呢架車咧，有冇新嘅體會啊？對呢架車？或者原來佢可以跑到咁快㗎！我本身對佢速度咧就唔擔心嘅，只不過係香港冇機會試，係啦。咁今次卒之驗證到，即係都去到嗰個標板嘅盡頭，我都好開心。出唔出得街㗎呢啲？我覺得佢其實好穩定嘅，係啦，各樣都好穩定。咁不嬲都知道佢無論加速點都好啦，即係我哋啲一齊玩嘅車友，佢會叫佢做一架坦克咁樣。OK。係啦，佢話你揸架坦克咁梗係啦，咁佢即係好穩定嘅，你無論揸到去咁快咁。佢架車入面你都好似冇分別咁樣。係，咁最後一個問題啦，因為之前我已經同你傾過偈，你好似同我提過一句，佢好似係你細佬嚟。係，冇錯，係，我當佢係我細佬嚟。係啊。咁嚴重啊？因為係載咗好多個回憶喺度。首先，佢真係細我幾年，咁啊同我細個一齊長大。係。唔知點解屋企人對佢好合眼緣啦，咁耐以嚟從來冇諗過唔 keep 呢架車。咁所以一早已經當咗佢係一個即係家庭成員咁樣。即係其實解答咗我第二條問題，我仲諗住問埋你，會咩情況之下你會放棄佢咧？定係你冇諗過？我冇諗過，我有一間車房嗰陣時咧，佢就成日覺得我點解你 keep 架咁舊嘅車啊？你賣咗佢啦，咁我就換咗車房啦。轉啦！不過好多人都係好理性咁覺得，哇咁舊嘅車你又要跟，又要成日大死，遲下又要更換啲零件，係個個都咁講嘅。越少嘢整，佢哋覺得架車係越正常嘅。其實呢架車冇嘢唔正常嘅，不過佢係老咁解啫。咁所以有啲效能嘅嘢係會下降咗，不過你整翻去咪行咗就得咯，係嘛？你中意嘅嘢就係要擺啲心機落去噶嘛。你講得好，係啊，又的確係咁樣嘅。好啦，咁今日就多謝 Tina 你咁熱都陪我哋出嚟曬太陽，係嘛？咁我哋繼續試埋車，做埋其他嘢。多謝晒。咁不如咁啊，老 Sir，我哋試下揾多啲女車主一齊試下車咯。我諗大家有興趣啊，大家咧有時會有歧視嘅，即係女司機3個字，大家敬而遠之啊。女車主3個字，你知二手車啊最興㗎。係唔係都女車主啊？女車主，幫你打留言啦嚇，講下如果多啲，譬如訪問下，同啲女車主一齊試下車，講下自己點樣養嗰部車，大家又想唔想睇咧？咁當然有女嘅觀眾想自願出下鏡同我哋傾下偈嘅，歡迎 PM 我哋喺 Facebook。IG，OK， 多謝晒先。嗱，呢架 W126嘅下一代 W140，其實我哋都係試過，未睇，大家睇翻嗰條 V12引擎嗰個 W140個片啦。你感覺個分別大唔大咧？我有啲模糊，點解咧？
因為 W140咧，我成日揸上面同你講啦，我都有一架噶嘛，500。係啊，500嚟嘅都係。咁同呢架都係 V8嚟㗎。我印象之中咧，嗰架油門係重啲嘅 ，engine 嘅力量咧差唔多，但係咧嗰架好似冇呢架嗰啲龍門聲咁勁。嗯。但係因為嗰陣時我係初接觸呢一類嘅車，真係揸多咗，所以我都唔係好肯定究竟兩架車有好大嘅分別。但係相似嘅地方佔住大部分。係啊，譬如話油門係重啦，V8嘅聲啦，車身個重嘅感覺啦，行起咗佢又有好力嗰種感覺咧，係好似嘅。我感覺呢架嘅聲係明過。係啊，140咧，你開得好行咧，一樣會有啲聲，係遲啲出現。但係呢架就真係2000零轉就已經好 V8 嘅啦，已經啊！喂，但係呢架車我揸落真係覺得好好揸呢架。佢表面上好似一個好笨重嘅嘢，但係佢又揸得快嘅可以，同埋佢個 body roll 唔誇張嘅，即係佢係腍嘅，但係佢個 body roll 係好漸進而自然嘅。唔會係好突兀嗰種感覺，甚至乎你喺個迴旋處度遇到啲泵位，佢都唔會。即係你加減速轉彎咧，成架車都係好平穩嘅。係啊，頭先你坐喺後座，感覺點啊？似唔似老闆咧？我感覺好舒服啊！後邊一來佢個凳都仲係老 Benz 嗰種嘅彈弓凳啊，後座嘅左後邊有少少老化，但係都仲係一種感覺嚟。個懸掛係超級舒服。我喺度諗，今時今日嘅車咧，一路咁追求個馬力啊，個速度啊。亦都因為馬力嘅速度，個底盤調教要追翻嗰個 setting， 反而冇咗呢種嘅舒適感。個市場競爭白熱化之下咧，你每次換代，梗係俾多少少力量啊、空間啊、長度啊。係。咁啊，每樣多啲，每樣多啲。嗱，你老實講，如果你嗰啲方便人嘅設備咧，多都唔關係，係多都唔。但係當你喺個力量啊、size 啊嗰啲咁嘅地方嗰度一路咁樣。慢慢咁疊加上去，而你個轉款期又越嚟越短嘅話咧，咁就變咗而家咁樣。啲車好大架，你揸架新車泊去舊停車場都泊唔到。即係我哋試咗幾代嘅 S-Class 啊，你話佢每一代係咪真係一啲而家喺今時今日嘅標準嚟講，唔係啲乜嘢好大嘅躍進嚟嘅？如果今時今日嘅話，10年嘅已經2代車嘅話，個馬力可能增長咗20%、30% 以上㗎啦。個懸掛嘅 setting 亦都相應用埋電子避震啊，搞好多電腦嘢啊，搞到佢硬咕碌噶啦。但係呢架仲係好老式 Benz 嗰種感覺，就係好舒服、好淡定。個 body roll 唔多，但係你亦都唔好揸咁快。但係你喺 highway 都可以好輕鬆，100幾200咁行條直線，你係輕鬆鬆擔住雪卡都仲得。雖然咁樣唔係幾好啊。嗱，我哋轉個迴旋處啊！哇，呢啲搖咧幾準確嘅成個動作。即係人咧係受離心力，你見到我咧係啊，但係個車咧你冇好明顯嘅東歪西倒。係啊，龍 Sir，我揸完呢部車覺得咧好夾力啊。係啊，咁老啊都係。因為嗰種淡定法，我覺得你係會中意嘅，同埋好經常收油揸車嘅呢個，即係有得去 lock 咗，射住去。同埋呢架車咧，同我有一個即係屬於我嘅秘密嚟，我不過公開咧唔怕啦。哦，即係連我都唔知嘅。係啦，你唔知嘅。喺我個學校對開就係培正道同佛光街交界咧，咁嗰度咧係一條天橋跨過公主道嘅。係啊，嗰個駁口咧，啲車行過咧就會逼迫咁樣跳嘅。嗯，我每次小息嘅時候咧，我就喺嗰度就望住嗰條橋，就睇啲車跳過去。咦？點解呢架咁生硬嘅？咦？點解你係咁遠嘅？咦？哇！呢個 Benz 嚟㗎，個轆喐嘅車唔識喐。哇！嗰陣時咧就我腦裏邊淨係得呢啲嘢，10幾歲時候。阿龍同學，你點解你成日都唔專心讀書，成日喺度仆住喺度睇車？不過係好美妙㗎，嗰陣時見到 Benz 嗰啲過駁咧，係啊，個轆個車身唔喐嘅。孖泵把同126咧過嗰個駁都係兩個世界。係。咁所以呢個後懸掛你一講啦，頭先我就捐落車底度裝一大輪，係幾熱都要裝。係幾熱都要，因為呢一個咧真係解開我幾十年嚟嘅心結啊！即係好難得揸到一部喺香港出牌咁多年，仲係有人好悉心照顧嘅車，仲要係成日用住嘅。我哋都好希望將來有機會多啲試下呢啲車。就算個年份未必係咁耐，30年，可能係10零年、20年。我份愛都唔少嘢。係啊，雖然我哋未必有機會讓每一位讀者都親身接觸到坐到呢架車，係，但係希望透過我哋把口啦，係啦，透過我哋個鏡頭啦，帶翻呢啲點解以前啲車
10年先轉一轉款，但係大家係唔會覺得係有問題咧。係啊，就調翻轉頭，俾佢帶住我哋點樣學識欣賞架車，學識揸一架車。係啦，真係好多人嘅老師嚟嘅呢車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試呢部500 SEL 長陣版嘅 S-Class W126。到此為止啦。咁有興趣加入成為我哋嘅會員，撳下加入掣啦。亦都多謝一路支持我哋嘅會員，我哋會繼續有啲活動嘅。留意住我哋嘅公佈，有啲朋友 miss 咗，唔好意思啦。真係冇辦法，因為我哋冇你嘅直接聯絡嘅，咁只可以喺 YouTube 通知你哋。我哋會傾我哋嘅全力回饋翻俾係啦，留意住朋友嘅，應該係啲大嘢嘅。仲有就係 comment like and share 啦。如果中意我哋嘅影片，記得訂閱啦。仲有 Facebook IG 多啲 follow 啦。OK，咁我哋下次見咯。係咯，拜拜。